今日我蝦叔日常人均300幾起11號線馬鞍山站推介萬豪萬豐酒店、萬豐海岸名牌商圈，介紹酒店旁山姆超市，令10分鐘車程到冰雪世界，方便滿足不同需要、不同價位，有按摩、燒烤、免費洗牙、滑雪。我係蝦嫂閒遊啊！今日係平日，我哋 book 咗酒店去坐11號線馬鞍山站，加埋去漢陽亭食啲嘢，跟住去揼骨，咁玩2日，都係300零蚊一個人，都係我蝦嫂閒遊好介紹嘅時間啦。係唔得閒出少咗片，唔好意思啊嚇。坐地鐵轉11號，免費通道去後海站轉11號線，轉乘11號線，後海站轉11號線，馬鞍山站向 C 出口走，咁都好方便。C 出口一出直行萬豐海岸城，到呢邊11:47，而家 C 出口寶安大道東側南馬鞍山站。我哋坐直 lift 一出就向前行，咁我哋而家過斑馬線向前行，學府雅苑巴士站，我哋向前行，嚟到第2個路口，前邊就係萬豪萬豐，你見到錦盛財富、口腔醫院，向前行，嚟到呢度你會見到萬豐海岸科創中心，呢個位置就係萬豪萬豐酒店。聯繫方式：卡文電話號碼、微信同號。酒店推出港澳自由行套票，有環島中港通巴士直達，優惠更多。買 package 唔同嘅價錢有唔同嘅優惠，咁大家都要明白啦，一分錢一分貨啊嘛，送俾你開心，食得放心。仲要免費洗牙，洗2棚牙再食個，又包埋按摩嘅，已經喺旁邊㗎啦。呢個就係按摩位置，包埋㗎啦，抵玩啲啊嘛。一入到嚟要上29樓，29樓大堂度咧，佢有個冰雪世界嚟緊會開幕，打車過去都係10零分鐘。仲有第日環島中港通，佢係幾蚊錢就已經可以坐過去玩㗎啦。訂房與卡文聯繫。大堂水牌話俾我哋聽，咁而家一出呢咧，我哋就見到呢個裝飾。嗱，前邊嗰個就係前台位啦，佢喺高層29樓，佢係即磨咖啡嚟添㗎。就係茶都係免費嘅，係冰塊。茶包咧都有另一個牌子，少見嘅，佢有埋紙洗手水盤，就係馬鞍山站寶安嘅沙井區，佢有啤酒、勁酒、梅堅，不過要付費嘅。嗱，呢咧我就去做 gym 嘅房，呢個係 dream room。大家望一望。要有嘅嘢全部都有，跑步機、舉鐵、滾球咁樣嘅，都有水嘅，毛巾，仲有個磅添啊！洗衣房你睇下，有張凳俾你哋坐下，再唔啱出去外邊斟杯免費咖啡茶。坐住喺度等都仲得，跟蒸氣燙斗，基本嘢齊全晒啊！洗衣液、柔順劑、洗手嘅，仲有洗衣袋。嗱，佢6點半到10點半，大家要記得啦。咁揸住300零蚊，啱晒我哋啲度假嚟緊呢，佢仲有個冰雪世界開幕，山姆就喺隔離，10月尾開。呢個係咖啡區 free 嘅。因為正話有好多客人喺度啊，咁我就唔方便
咁而家就影多次俾大家睇下，啲梳化好舒服㗎。嗱，呢個就係 lift 口啦，我就叫300零蚊咁平。啲網友推介，我點都要嚟試下實測下，係咪講到咁好啊？係咪有啲咩優惠？俾到幾多？同埋咩價錢？話翻俾大家聽啊！佢個走廊都相當之闊落，幾好，就方便嘅。2732啊！好，就燈掣。廁所位啊，智能馬桶啊，嗱，佢都話啦，排水拉乾啊，沖涼位都相當之方便。呢啲裝飾係幾時尚㗎，即係最 upgrade 㗎啦。佢都係好似1年到啦，開幕咗。佢又有個坐台喎，咁啊方便啦。自家品牌，佢都有個雪櫃仔，都係微動咧，又有2支水咧，有個夾萬仔，上面呢度都有個水壺啊，2支水。呢個品牌都係第一次見，反而佢咖啡咧有驚喜喎。都係第一次見，呢啲相對係靚少少嘅。呢個衣帽間通窿嘅嚇，咁前面有塊鏡，咁可以燙嚟燙去㗎，嗱推得喐嘅，嚇，影埋入邊。呢個冷氣掣，咁有2對拖鞋咧，有啲洗衣袋，有個浴室磅。咁着晒燈，嗱，今次我哋愛咗雙床房啊，咁原來佢單床同雙床咧個內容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多張床，少張床就多啲空間啦，嗱，佢都係撳掣自動嘅，嗱，咁閂埋咗窗簾之後咧，都好有氣氛啊！查實佢真係好靚㗎，好雅致，同埋乾淨啊！清潔好乾淨，同埋企理啊，樣樣都執到企理理。仲有喎，佢話就話2張單人床，查實呢張床咧，我哋覺得起碼有4尺半咯，氣氛就好夠啊！今次咁揸住300零400蚊咁 OK 啊，幾好啊！啲網友都冇介紹錯。咁呢度我開埋眼燈啊，影埋。我揸住300零400蚊，鬆少少啦，或者多啲要求啊，多啲消費咧。咁而家我呢個係1人嘅價錢，平均係300零到400零啦，咁都已經好好咯，唔錯咯。我就喺入邊影翻出去個門口咯，咁都寬敞嘅，舒服嘅，因為夠新啊嘛，開幕咗1年到咯，咁幾好嘅，唔錯。值得推介。入呢咁1字落翻個地下，海岸影城購物中心呢邊，就而家呢一對門，一轉過嚟呢邊貌不同啊！而家向前行，跟住轉左手邊商場、食肆啊，咁喺晒度啦。轉過嚟，一入嚟已經就係瑞幸啊，太空間影院啊 ，VR 啊，霸王茶姬都有喎。咁我哋都喺霸王茶姬，佢有個 logo look 喎，叫做樂道，係賣車㗎，唔係樂道37啦嚇，唔好亂嚟啊！呢度都有濕維喎，佢呢度叫賽百味啊，9個9啊！中意車個人就開心啦，有蔚來啊、樂道啊、Tesla 啊，你唔好當我假㗎，你睇下咬晒腰啊！連天梭啊，啲大品牌啊都喺度擺檔啊！呢度都有間 Tony 喎，度悠遊閒下2日3日滑下雪，去下山姆係咪？哇！你睇個通天靚度高度，算係咁啦，係咪先？呢度都有芝士蛋糕喎，有蛋糕賣喎。Starbucks 呢間 Gaga 咧係餐飲名牌啊！
嗰間叫鼎豐茶餐廳啊，係老牌嘅，好多啲車咧做呢個推廣啊。京東正門個門口大到咧攬9攬啊，買3送1，買5送1。嗱，現做啊，落咁啊9個9一份，而家嗌咗2份，就檸檬茶加菠蘿包，超巨型啊！我蝦數閒遊點都有啲好嘢俾啲網友同長老嘅。嗱，真係19個8，成隻手遮晒。間香港茶餐廳啊，鼎豐啊，啲入錢嘅按摩機啊，輕鬆一陣啦，叫做 B 一層。薩莉亞嘅旁邊咧有個超人保駕護航啊，薩莉亞漢陽庭。咁佢個裝潢都靚嘅。漢陽庭啊，樓底高，有賣相，一望入嚟好豐富。咦，咁佢呢度都有主打海鮮喎，活蝦，活蝦，哇！啲蜆好大隻喎，啲蜆幾大隻？青島啤酒啊，嗰啲嘢都靚啊，企理好多啊。青椒龍利魚、香辣鳳爪、醬骨。哇！依間嘢真係好靚喎，調料區啊，香芹啊，用香芹用牛肉包住啲香芹，增加個香味啊。海島椰啊，有牌子㗎，名牌嚟㗎。食完酒啦，喺漢陽庭咁啊，上咗 B 館嘅3樓 L3。春熙台啊，拌飯韓式小食堂啊，有個清輝小院啊，順德菜咁啊又幾好喎。行過另外一邊啊 ，A 館嗰邊啊，而家嗰條天橋位啊，哇！你睇下，泡啊，波啊，呢邊全部都係打 game 嘅。我哋到咗呢個 Korea 賣服飾嘅。咁向呢個方向就係 A 館啊！我哋向 A 館上4、5、6啊！咁喺呢個 Korea 嗰間店咧相當之大，你睇下，我趌高都影唔到啊！大到已經出到秋冬款啊！好 Korea 嘅正門，佢用樹熊做標榜啊！嗱，我哋由 B 館過嚟 A 館，原來咧〜A 館係有6層嘅，我而家上到6樓，係喺 A 館啊！嗱，79號漁船，淡魚啊，烤魚，有9毛9西北菜，都路經喜亭海鮮自助，韓星啊，主題啊，冚什麼打大魚啊，鐵板燒茶室 L5。A 館嗱，呢個係Subway，佢啲公仔都搞鬼啊！咁轉出嚟，咁佢呢個山姆咧嚟緊嘅10月啊會開幕，打定燈話俾你聽，啊有需要就幫襯下Subway、Muji。對上就係我哋呢間酒店萬豪萬豐啊！到遠處有部列車行緊嘅，佢而家埋馬鞍山站啦，係寶安嘅沙井區。唔係好多嘢玩啊！嚟緊呢一邊，即係個早餐俾大家睇下，咁都好多吸蒸嘢啊！嗱，窩夫全部都齊晒。誒，有啲餅仔喎，哇！有魚皮爽添啊！好，睇下啲咩嘢食先。嗱，餃子、燒賣、粟米。大家望望，有菜、有麵、有米粉、有河粉，仲有白飯。嗱，雞蛋配料葱花、番茄蛋，食草區啊！哇，生果都好幾款喎，有成7款喎。
有百香果啊，獨有啊，咁都好豐富，冰紅茶、牛奶、橙汁、檸檬水，自家嘅仲有香蕉啊，呢個沙律嘅配料區有酸黃瓜、水瓜柳，水瓜柳喎少見喎啊，好多五星先有啊，佢而家都有啊，橄欖、油醋汁、千島醬、日式芝麻醬、炒麵、時蔬、土豆，土豆係俾迷你嘅土豆喎。嗱，呢度仲有炸雞扒喎，炸雞扒、秋葵、煙肉腸仔、雞肉腸、水煮蛋、煎蛋啊、心心啊、煎雞蛋、粉麵區。嗱，呢啲特別少少我都影俾大家睇下，佢呢啲係高質素嘅雞扒。嗱，呢啲正統嘅煙肉啊、培根啊，呢啲做得好好，啲腸仔、番茄蛋做得好靚，有燒賣啊、餃子、酸辣牛尖啊，呢個時間仲有牛尖喎，街都唔見有得賣。嗱，西餅佢又豐富啦，嗱呢啲酥餅、薯角，佢今日俾個唔係油條啊，係炸餅。春卷啊、油條啊咁咯，麻球啊，嗱有啲杏仁餅仔又幾好喎，窩夫、醬汁啦、朱古力、蜂蜜、糖漿，嗱呢啲包仔咧佢都好試正喎，咁啊自己看一看就好好食噶啦呢啲，嗱一早佢都有啲咁啊啫喱花餅，靚又幾靚個。啊！至緊呢個彩虹蛋糕啊，緊要就係麵包啊嘛，走唔甩啦。醬料、牛油、醬高一皮啊嚇，有得切啊嘛啲麵包，麵包機啊重要啦。呢個就係大環境啊，出邊仲有啲台仔，不過呢個最靚嘅。寬糖啊，嗱今日早上7點鐘，天朗氣清，好靚啊！呢個沙律區咧，同埋呢個生果區，我覺得佢好澎湃嘅。你拿個菠蘿嚟食啊都得啊！香蕉、火龍果，呢個係咖啡機，呢個就芝士冷盤啊叫做，都樣樣都有啲㗎。芝士冷盤、雞肉、煙鴨胸，佢個裝飾咧係直頭一啲外國嘅有品牌嘅裝飾嚟嘅。嗱，你想食邊類蛋，佢都有寫，奄列都得啊！有啲紅茶、谷寶啊、開水啊，就喺度出邊啦。咁啊，呢啲谷物啊，脆脆啊！嗱，你放心喎，你唔夠位咧，佢另外一邊都有個 canteen 位嘅，所以佢呢度咧好似好細，但唔係㗎，係好大㗎，佢分開兩個區域咯。嗱，呢一邊咧就另一邊嚟嘅，就係嗰個馬鞍山站啊。但係如果佢酒店有做 package 係好抵嘅。嗱，華發冰雪世界真係大家要期待啊！因為呢個係好大型嘅呢個冰雪世界，滑雪啦。個早餐睇下幾豐富，燒賣、餃子好食喎，真係好食。沙律、清簡、番茄蛋、雞胸、煙鴨胸、芝士沙律，芝士都有4款咯。甜品時間。吸精啊！即係喺萬豪萬豐，第二日食早餐，飲埋杯咖啡就走啦。呢個價錢，咁乾淨企理，玩下休息下啦，俾自己回一回氣。嗱，我做咗一件超級三文治啊！
我哋嚟到德書堂啊，佢又包埋我哋按摩嘅呢個酒店呢個套票，間咧都有氣氛。你話嚟住酒店又嚟包埋按腳，咁啊真係好舒服啊！唔錯啊！嗱，我一陣間咧就做按摩，一人房啊，好有氣氛咯。佢按摩咧都有啲擺款嘅，啲房間都乾淨嘅。咁佢呢度啲嘢食，你都係農家三寶。德書堂啊，呢度係 A 館11號門。大家網友記得訂房嘅時間與卡文聯繫，微信同號更多優惠。